呢個係我媽。咁咧，呢個就係咧，我哋咧，去新西蘭嘅時候咧，就同佢玩，我同佢跳咗一次降傘咁樣，即係由16,000尺高空跳落嚟咁樣。當時咧其實都好，我細佬都唔夠膽跳啊，即係我兩個細佬都唔夠膽跳，因為有小朋友嘛，驚死嘛。咁之後咧我就問我媽就話：喂，16,000尺高空跳落嚟喎，跌落嚟瓜老襯嘅喎。我話你跳唔跳啊？咁我媽當時就話：瓜老襯咪瓜老襯咯，死得仲快。一世啊！啊，唔係佢係啦，佢話死得快咪仲好。咁結果咧就我哋真係環境好開心，好靚。係啦，咁我哋真係去走咗去跳咁跳降傘咁樣，咁佢跳落嚟就好興奮，我仲驚過佢咁樣，佢就話：哇，好舒服，我好開心啊！幾時再跳多次啦？咁我同佢講好貴㗎，咁下次先啦，咁樣係啦。咁佢後來咧，我就陪佢喺新西蘭10日左右啦。咁後來我就掉低佢俾我兩個細佬啦。咁我兩個細佬又同佢去澳洲啦，即係呢個咧就去咗澳洲啦，呢個喺新西蘭玩啦。兩個細佬分別就陪咗佢去，呢個係我大個細佬，呢個係我細個細佬咁樣。佢就分別陪咗我媽去唔同地方玩啦，咁樣。咁我媽就喺嗰度好開心嘅啫，因為我細佬有一個花園，咁佢就喺嗰度中意做嘢，喺度幫手剪草啦，喺度幫手呢個掹草啦、種菜啦、剪咁樣咁佢成個好似冇病嘅人咁樣，咁佢都好開心嘅，幫手做清潔啊咁樣。咁於是就喺度過咗3個幾月先至翻嚟香港咁樣，係啦。咁好啦，咁咧 OK，我哋進入去我哋第一個階段去諗啦，即係確診後嗰個階段，就係其實咧嗰個階段咧真係好迷茫，同埋好多個恐懼會浮出嚟，因為唔知點樣做先至係最好嘅。因為有啲嘢咧，其實唔係我哋知識範圍內可以決定到嘅，尤其病痛呢樣嘢咧，即係小病小痛都還可以，但係咧大病咧，尤其即係癌症咧，有一個死亡嘅恐懼喺度咧，你會唔知道其實應該點樣選擇咁樣，咁所以當時咧，其實確診之後咧，我自己都迷茫嘅，我媽就更加迷茫啦，因為佢驚啊嘛，咁樣，咁好啦，但係呢樣嘢咧，就有一個位咧，就係咧，其實我同我細佬佢哋傾完之後咧，我哋都有一個共識嘅點，就係咧，一定要話俾所有嘅嘢都要話俾我媽聽。然後就算喺醫生面前，我哋都唔去忌諱去問啲咩嘢。我媽想問咩嘢就問咩嘢。無論係即係醫生講幾悲觀嘅判斷都好，我哋都想去一齊去消化。因為咧，其實你唔講唔代表佢入邊唔諗。但係你講反而有個機會，我可以同佢傾。如果你唔講咧，佢就收埋把口喺入邊驚咁樣。咁但係當然我知道其實唔係個個都可以講得到。其實我哋自己其實我都覺得好感激、好幸運，因為我哋經歷過我爸嗰件事之後，我哋3兄弟姊妹喺呢件事上面，其實基本上係冇任何嘅懸念，係有呢個共識。就係冇話講唔講，因為後來我其實係接好多 case，我都好多嘅 case，佢哋本身都屋企人患癌或者自己患癌，的確咧佢哋其實係唔夠膽同屋企人講，因為佢好驚會打擊咗佢生存求生意志咁樣。咁所以點樣去處理求生意志咧，係一個好大嘅關鍵點。就係如果佢太過受打擊，佢會缺乏求生意志，就係乜人都救唔到佢咁樣。咁但係咧，你喺講嘅同時，點樣可以令到佢有求生意志咧？咁呢個就係好關鍵嗰一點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當時咧，其實咧就係基本上就係咩都講。我同我細佬，好巧合地咧，我大個細佬咧係喺嗰一年咧係因為佢公司咧有個 project 停咗，佢就好得閒，咁所以佢又喺我媽咁啱確診胃癌之前嘅1個禮拜翻咗嚟香港。咁佢就延長咗喺香港時間，最後陪咗我媽3個幾月嘅時間喺香港。咁我哋就睇醫生啊，所有嘅我哋都2個都陪住佢。咁所有嘅我哋都知道或者點樣去處理咁樣。咁所以咧，其實當時我哋咧就有一啲討論嘅，又或者其實最主要係探索有咩可能性咁樣，因為喺做手術之前咧，就係其實做手術同唔做手術，因為我有少少擔心咧，其實就算我媽好健康，但你講緊切咗，佢講緊好彩嘅就係切1/3個胃，唔好彩係成個胃都要切，因為佢要做咗腹腔鏡，佢先至決定到究竟係切幾多咁樣。咁所以咧，我係有啲擔心咧，佢係承受唔到嘅。咁我哋就諗就係，其實我當時我哋都有諗啊，有幾個選擇，第一個。做手術，第二個
用一啲其他嘅方法，令到佢嘅慢慢可能個改善，咁或者可能個命唔長，但係佢嘅生活嘅質素好啲咁樣。第三個可能性就係去玩，唔好理佢咁多啦。玩佢半年，即係人生享受完，你係咁就係咁啦咁樣。因為好多個 case 都，我哋都會聽到好多故事。其實可能佢患癌之後，佢決定放開一切，然之後去玩半年，結果其實係好翻嘅咁樣。咁所以當時我哋都有討論呢幾樣嘢咁樣。咁咧都有猶豫嘅。我媽其實都有諗啊，要唔要用中醫咧？因為我爸嗰陣時咧係冇做手術，佢一開初肝癌嘅時候，佢係用中藥嘅。咁3年嘅時間咧，我爸係行得走得食得瞓得係可以做嘢嘅。咁咧不過3年之後佢係據說，因為我都唔係好清楚，據我媽嘅講法話，當時我爸為咗慳錢咧，就減咗一半藥咁樣。咁我唔知係真定假咁樣。咁就後來就復發，然之後就走得好快咁樣。咁我唔知其實，因為當時我爸咧其實係炒窿咗股票嘅，佢過身之前係成副身家屋企輸晒得翻幾千蚊，所以其實我後來我先懷疑其實同我爸嗰個壓力同情緒都有關係，即係佢突然之間即係擴散得咁快咁走法咁樣。咁但係呢個都係我哋估啫，其實我哋唔知噶嘛咁樣。咁所以我媽當時都有猶豫啊。要唔要去揾翻嗰個中醫？至少我可以有2、3年嘅時間行得走得食得瞓得可以啦咁樣。咁所以但係咧，我自己咧其實都如果佢願意選擇咧，我係鼓勵佢嘅咁樣。咁但係咧，我細佬啫調翻轉嘅，我細佬覺得中醫係廢嘅，呃人嘅，完全冇用嘅。咁所以咧，你諗下啦，咁就佢就肯定係佢係支持我媽去做手術嘅。咁我弟婦咧又係一嚟就話有得做手術，梗係做手術啦，冇理由唔做噶嘛咁樣。咁然之後咧，佢教會嗰啲全部人都話做手術咁樣，所有都係話做手術咁樣。咁我喺呢個位咧，嗱，如果你會點做啊？好難。係啊，問阿媽冇錯啦。咁我媽咧又嗰陣時迷茫啊嘛，又恐懼啊嘛，唔知點決定啊嘛，七上八落啊嘛。佢雖然好想做，但係喺嗰個禮拜咧，我哋就好似過山車咁樣。佢今日又話做，聽日又話唔做，今日又話做，聽日又話唔做。咁我哋覺得，唉，咁啊，究竟你想點咧？咁佢都唔知自己想點。咁佢有一次就嚟問我，佢話如果因為佢知道其實我擔心佢承受唔到，咁我細佬就好肯定支持佢做手術咁樣，咁佢就走嚟問我，佢就話如果我做手術嘅話，你會唔會支持我咁樣？咁我就同我媽講話，只要你決定咗，我就會支持你。即係，但係如果你想去睇中醫，我都會支持你咁樣。咁即係我話你決定咗就 OK 啦咁樣。咁後來咧，其實咧佢就因為佢有一個好信嘅教士咧，就支持佢做手術。咁佢咧就決定要做手術。咁所以咧，其實喺初步嘅嗰個唔同意見入邊咧，我咧就係雖然我都好驚，我都好驚佢承受唔到，但係我當時俾自己一個標準咧，就係我媽嘅意願係點咧，我都會支持佢。我唔會違背佢嘅意願咁樣，咁所以當時第一次嘅即係所謂嘅矛盾咧，我就係用咁樣嘅方法去處理嘅咁樣。咁不過咧，我咧就有一點咧，我係好清楚嘅，我自己就係佢嘅情緒好關鍵，所以咧我就好想佢咧係開心嘅，係唔係咁恐懼嘅。咁所以咧，我當時咧我有不斷講話啊，你唔可以，即係因為我細路咧就覺得你飲食上邊你要大整改，唔可以食呢樣，唔可以食嗰樣，唔可以食咁。我媽就開始又覺得呢樣又唔好食，嗰樣又唔好食，嗰樣唔好食。因為我自己咧見好多 case 咧，其實咧有啲時候咧治療嘅個時候戒得太清咧，其實佢會冇人生的意義㗎，即係。又食又寡又咩咁？你要條命嚟做咩咧？係咪啊？又唔可以咩都唔可以做咁樣。咁我當時我就有提佢話，有時候開心咧，俾佢食啦咁樣。咁就唔好咁緊咁樣。咁但係因為我同我細佬之間咧，以前都會經常有啲矛盾咁樣。咁我就記得咧，就有一次咧，我哋就喺醫院翻屋企嘅時候咧，我老公車我哋3個翻屋企，包括我媽啦咁樣。咁我就同我細佬講下咧，就鬧交啦。咁咧佢就覺得我唔信佢，就覺得你既然交咗俾我，即係覺得佢交咗俾佢處理佢嘅飲食，咁你要信我啦。點解你又唔信我咧？又覺得我質疑佢咁樣，
咁我就好委屈啦，我就覺得你話要西醫治療，我已經冇任何反對支持啦嘛，咁你仲話我即係唔支持咁樣，咁結果咧，我哋就喺嗰個車度鬧交啦咁樣，咁咧越鬧越興咁樣喺我媽面前鬧啦。你知我喺我爸面前同我細佬鬧過一次啊嘛，今次又鬧，咁其實我都好驚嘅咁。咁但係咧，因為我真係忍唔住。我都有我恐懼，我細佬有我細佬恐懼，咁就爆咗，咁我就落咗車之後拍門之後翻屋企咁樣，好嬲，好唔開心，咁翻到屋企匿喺間房喊咗3個鐘，咁咧，咁我細佬咧，其實我一衝咗翻去之後，我細佬就WhatsApp 俾我，就同我道歉，因為其實佢都知其實唔係嗰個，咁我後來喊咗3個鐘，其實我都知其實唔關我細佬事，係因為我太驚。我恐懼我媽會出事，所以咧我哋兩個咧都緊張，佢又緊張，我又緊張，結果咧少少嘅事情咧就放到好大咁樣，咁最後咧後來我就即係佢都理解咗，原來我唔係反對佢去做手術，我唔係反對，不過其實我係唔想佢定得咁死啲嘢，令到我媽其實唔可以食，唔可以食呢樣，唔可以食嗰樣，唔要有啲開心嘅時間咁樣。咁我哋就互相理解咗呢樣嘢。咁結果之後咧，我同我大個細佬咧冇再鬧過交，因為都共識咗，其實就係開心同埋支持我媽，就係咁簡單呢兩個原則咁樣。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第一次即係我哋化解咗就即係嗰個恐懼嗰個矛盾咁樣，好啦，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階段點樣去處理咁樣。好啦，呢個就係我第一個階段嗰陣時學習到嘅嘢，就係咧，其實佢嘅意願係優先，我哋家人咧其實個情緒咧係一定會有嘅，但係點樣去自己消化我哋自己嘅情緒，唔將我哋嘅情緒。即係因為我哋驚，我哋就想控制啊嘛，係咪啊？就會想控制佢嘅意願嘛。佢話做，我又驚；佢話放棄，我又驚，係咪？就想根據我哋嘅意願去行事咁樣。咁我當時就後來學習到一樣嘢，其實都係我媽教我，就係佢嗰個驗血報告，即係每一次都令我哋驚喜嘅。即係真係佢呢個年紀咧，醫生都即係都冇可能就係點解可以每次做完化療之後驗血報告咁好，然之後個體重恢復又咁靚仔咁樣。咁其實我當時就係。終於明白咗，其實呢個世界冇最好嘅治療方案嘅，冇。你唔好諗住揀最好嘅治療方案，但係有最適合佢嘅治療方案。每一個人適合嘅治療方案都唔一樣，最適合嘅治療方案就係佢自己最想同埋最有信心嘅方案，因為佢嘅意願同埋佢嘅情緒最重要。如果你揀一個你覺得好嘅方案，但係佢冇信心嘅。其實所有嘢都唔得嘅，即係譬如如果我覺得中醫好，我要佢揀中醫，但係咧其實佢都唔信嘅，佢或者佢都唔咩，咁佢個恐懼就會好大啦。咁你喺嗰個過程起伏嘅時候，你就處理唔到啦。咁所以咧，其實咧點解話要尊重佢嘅意願咧？唔係因為我純粹原則上尊重佢嘅意願，係因為佢嘅意願咧，先至係佢最有信心同埋最有勇氣、最有力量嘅一個意願。咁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佢可唔可以康復，係同佢嘅信心、佢嘅意識有關，唔係我，因為嗰個身體唔係我嘅，嗰個生命唔係我嘅，冇辦法我嚟決定。雖然我好驚佢出事咁樣，係啦。咁所以當時咧，其實咧，我哋點樣去處理嗱？但係咧，我哋知道咧，其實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佢嘅求生意志。求生，即係佢想唔想生存落嚟？因為我媽幾十年都好辛苦，佢成日口頭禪就係話：唉，主耶穌快啲接我走就好啦。最好早啲死啦，咁早啲走啦。因為以前我哋關係又唔好，佢又辛苦咁。咁後來咧，佢嗰個求生意志係點樣出嚟咧？就係咧，佢一病咗之後咧，我細佬本身都已經留喺度陪佢啦。我細個細佬咧，成家人喺新西蘭即刻一個禮拜唔夠，同兩個孫飛咗翻嚟香港。陪咗佢個幾禮拜，然之後我哋又影咗一輯家庭合照，因為我阿媽好想影大全家福咁樣。咁佢翻到嚟，佢好開心。然之後咧喺嗰個過程入邊咧，因為佢想快啲做手術，咁當時我哋去咗養和醫院，佢好擔心錢嘅問題。咁我當時我兩個細佬就話：你唔使擔心，我哋兩個出，即係嗰筆錢。咁我媽就好感動。
即係佢其實好驚拖累我哋，佢唔想使錢，但係佢哋肯出錢啊，因為我冇嗰個能力出咁多錢，咁佢哋係出錢咁樣，咁佢哋就佢好開心，佢之後同我講就話，佢以為我兩個細佬好憎佢，原來我兩個細佬咁愛佢，原來我哋三個咁愛佢，因為以前關係唔好嘛，佢以為我哋好憎佢咁樣，咁所以咧佢好開心，然之後佢就同我講，佢話我決定要留多幾年。我希望可以陪你哋多幾年，咁所以咧，當時係好感動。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點樣去處理佢嗰個求生意志，陪伴佢咁樣。咁咧呢個過程咧，其實我哋要面對我哋恐懼，亦都要幫佢去面對佢嘅恐懼。其實嗰個支持咧，唔係我要幫佢決定啲咩，而係喺佢每一刻有恐懼嘅時候，我點樣可以俾佢感覺到我喺佢隔離，我會陪伴佢。佢無論有咩決定，我哋都會支持佢咁樣。咁呢個就係我哋當時去處理嗰個過程。咁當然啦，其實喺嗰個起起伏伏當中，你成日都要面對有希望冇希望、有希望冇希望嘅一個狀態咁樣。咁所以我哋都要學識去調整。咁呢個咧就係我當時學到嘅就係咧。我哋作為一個照顧者咧，其實都要學識自我照顧，因為咧，如果我哋冇辦法去面對我哋嘅恐懼咧，唔知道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傾向去控制佢哋，咁結果我哋就陷入咗我哋自己嘅矛盾入邊，即係同屋企人就好多矛盾啦，同佢就住治療方案好多嘅爭拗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學到嘅嘢。咁其實癌症俾我哋最大嘅影響就係你對未知係控制唔到嘅，你唔知其實嗰個條路會點樣，咁所以我哋對未知嘅恐懼咧，就會令到我哋全部人都陷入嗰個情緒入邊。咁點樣去處理自己，而令到我哋唔好咁即係想捉住我媽咧咁樣控制咧？咁就呢個已經減輕咗好多矛盾，其實已經鬆開咗，令到大家都開心啲。咁呢個咧亦都令到我明白咗，其實喺呢個階段咧，我明白咗其實我最想做嘅就係我每日起身有得一日，我就珍惜同我媽日子一日。所以我想講嘅嘢，我每日同佢想講嘅嘢，我都會講。所以我嗰排咧係咧，每日起身我就會攬住佢，阿媽我愛你啊咁樣，我好愛你啊咁樣，咁就成日翻到去又搞下佢啊，抱下佢啊，攬下佢啊，拍下佢啊咁樣。咁然之後得閒就陪佢出去食嘢啊，咁樣陪佢出去行下咁樣。咁呢個就係我珍惜嗰每一日咯，咁其實嗰個每一日就係令到我哋去感受到嗰個每一日嘅愛嘅存在咁。咁呢個就係我當時去處理我自己同埋我媽嘅恐懼咁樣。我細佬亦都係喺個過程入邊咁樣。咁其實我同我細佬嘅關係都改善咗，因為咁樣，因為我哋一齊照顧嘅過程入邊，其實我哋更加了解，因為我哋已經十幾廿年冇真係一齊相處咁樣。咁所以我同我細佬之間都有啲矛盾都化解咗，因為我媽呢個事情咁樣。咁好啦，咁呢個咧，所以咧我哋講數啊嘛，係咪啊？咁其實咧有啲時候咧，我哋想講數嘅時候咧，成日都會着重咗喺外在啊，即係咩治療方案好，邊個醫生好，邊個醫術好，邊間醫院好，邊個方法好，係咪啊？但係其實咧最重要，頭先呢位朋友講得啱，其實最重要係佢嘅情緒，佢嘅心。咁所以咧，其實咧除咗外在嘅嘢，亦都要有內在嘅嘢。外在嘅就係我哋提供足夠嘅資訊去分析個利與弊，令佢清楚知道佢每一個選擇有可能面對嘅風險同埋可能性。咁咧，然後咧，同時喺個過程入邊咧，要學習去感受佢嘅需要、佢嘅恐懼。即係譬如佢需要嘅係支持，點樣嘅支持？究竟係財政上邊嘅、安全感上邊嘅？擔心其他嘅，我哋要去學識去聽得明，其實佢背後嘅需求。咁因為我媽譬如成日都話唔怕死咁樣，實質上佢唔係唔怕死，咁人係人都怕死，好正常啊，邊有人唔怕死㗎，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安心？呢個係好重要嘅一點咁樣。咁好啦，咁另外一個第三點就係，都係頭先講，冇最好嘅治療方案。如果你成日都覺得要揾一個最好治療方案咧，其實咧你一定陷入好大嘅矛盾入邊嘅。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係我哋覺得三兄弟姊妹都有一個共識，就係只有最適合佢嘅意願先至係最好嘅。最好唔代表嗰個醫術啊，或者個醫生唔係呢樣嘢咁啊。好啦，咁咧就係
我哋唔好用我哋意願凌駕咗佢嘅意願。當然佢嘅意願其實你係需要幫佢去慢慢去，唔係話佢今刻話要做手術，下一刻要咩就咩咁樣，而係你喺個俾時間，要允許一段發酵嘅時間、推進嘅時間、醖釀嘅時間、變動嘅時間咁樣，係啦。因為喺第一階段入邊會起起伏伏好大嘅，係啊。好啦，咁咧另外一個就係、我好知道其實堅信就係個力量喺我媽自己身上，唔喺我度。所以咧，點樣去幫助佢建立起佢自己嘅信心、佢個情緒，呢個係佢嘅力量，佢嘅意願就係佢嘅力量，可以嘛？OK。